係咯，高爾夫球場呢度咧眼望就啊，對面係西壩，哇哦，即係勁靚啦！係啊，等我拍緊個片，轉頭影相。最靚嗰度嗱，有幾架船喺度泊住喺度玩。嗰邊係邊啊咁？要問下師兄先知。西壩行過去你又見到呢度好似咩瓦三瓦嗰度係咪啊？三亞港島小夫交城。係咯，都咁少。烏蛟騰梗係唔係呢度啦？哇，好靚啊！呢個西壩啊嘛。又平靜又夠。呢度邊個捆過嚟㗎？喺嗰個坑呢度。企人石我聽㗎啦，企人石。啊，私人地方係唔同啲嘅，好似耕地咁樣。放大少少。收到聲音啲。最靚呢個灣啊！呢個邊個捆過嚟啊？先呢度邊？呢個邊個捆過嚟？喺嗰度捆嗰度，嗰兩間屋嗰度。啊，嗰度跳水。係。係大蛇灣喎啊！等我拍埋片就影翻兩張相啊！冚佢石灣喺邊度？係。嗰度咪西壩